遮咗喎。小心跌親啊！你哋杏兒心情點樣啊？阿 Ken 佢平復咗未啊？突然嘅點解會？係啊。幾時分手㗎？誒嚟啊！哎，小心話。你單方面發出嚟未啊？細聲啲啊，後邊。即係因為我哋咁，我又講緊有 VIP 嗰個廠。其實我係都好奇怪點解佢問咁多問題。咁跟住我就冇講到佢中意講嗰句嘢，即係我就係話我唔會問題，咁我就我唔知點解今日出咗呢個咁嘅要求。但係即係其實即係大家兩個一齊嚟，我覺得我哋兩個都係圈內人啦，咁即係都需要大家交代嘅。我哋係即係冷靜咗一段時間，就但係都係睇耐咗幾個月前。我覺得兩個人一齊嘅嘢，即係我好難去講得太清楚。即係我覺得我講呢啲嘢都對大家唔同。咁希望大家俾啲空間，俾啲空間。Bosco 未玩夠，Bosco 未玩夠。呢個你嘅問題。但係佢話會證明俾你睇，要改變佢自己，咁俾翻信心，我等你。我都等啦，但係好少唔得，我咁知道係咪咁大家都係大家都好平靜大個咁去處理呢件事。冇時間啦。唔係我唔想咁樣，即係好似搞到好大件事咁，即係。而且今日又係即係我完全咧都好衰。
做呢個就呢程嗰程係咯，唔好意思。即係因為咩咁？哎呀，我想大家係。我哋當初未有諗過一個好啲嘅方法去即係公開你哋嘅分金，唔係喺度有諗過，咁一路都諗緊，但係唔知道始終即係係咯。咁你就係即係和平對住啲流啦，有啲咩拗撬可以第三者咁啦。我希望大家當場交流我係要收拾心情，完全呢個六個街頭，係咯。好啦，我想好似大哥而家喺香港，係咁你冇得掹啊？冷靜，即係冷靜嘅。我嗰頭就係話有第三者度去即係解釋。因為我哋就分開咗，我覺得我唔可以代表佢講嘢，即係只可以代表我自己講到。最後兩個人見面大概幾時？呢邊，呢邊，呢邊，呢邊。
嘢呢邊啦，唔該。阿你，唔該唔該。